咁你覺得你後生嗰陣時咧，係即係澳門係點啊？澳門而家人口多地方，因為填海大咗啦。咁你係唔係細細個就跟你阿爸阿媽開始學做啊？係，我讀書嗰陣時已經係跟我爸爸去工廠嗰度。當時十歲八歲已經學初鄉噶啦。因為屋企環境差，一放假之後咧就去幫手做嘢揾錢。咁我想問一下咧，咁你覺得澳門依家同埋以前嘅分別喺邊度啊？哦，分別咧就咁樣，而家就好多咧，以前好多大大細間嘅事多啊，超大超級長嘅少啊，所以大細間就有得做，而家就唔同，大間就有得做，細間就冇得做啦，所以好多事多就執笠。你後生嗰時中意玩啲咩噶？我哋做啲咩啊？冇噶，冇乜點玩嘅，冇錢玩玩具，玩。你係中意依家嘅澳門啊，定係以前嘅澳門啊？梗係以前嘅澳門啦、啊，以前嘅澳門有時坐喺鋪頭做兩做門行出嚟睇睇下開邊啲嘢啊嘛，熱鬧啊嘛。依家你係咪啊？你係咪啊？冇人嘅，係嘛？唔同嘅。以前冇嗰度冇泊車噶，冇汽車泊，冇電單車泊噶，全部係賣嗰啲舊嘢啊，賣嘢噶，開檔嘅，啊唔同啊，差得遠啊！咁你覺得即係你同啲街坊隔離熟唔熟啊？依家熟，梗係熟啦。但係依家嗰啲唔熟啦，冚唪唥佢嗰啲冚唪唥嗰啲熟唔熟？依家我哋左右隔離嗰啲冚唪唥都係新面孔嚟嘅，同以前唔同噶啦。傳統嘅手工業同埋工藝店已經慢慢喺澳門流失。我哋嘅生活雖然過得比以前富足，人同埋人之間嘅距離卻變得越來越遠。到底咁样是好定是坏呢？我们是不是可以做多一些，行出多一步去关心身边的人呢？除此之外，我们上一代的物质在这么缺乏的时候，都可以靠自己的能力去维持生计。反观现在在生活物质这么充裕的情况下，我们是不是应该要把握机会去完成我们想做的事呢？